好，咁我哋由正門入嚟開始睇一睇個玄關。Hello， 好，咁我哋上咗上邊先。今日天氣好啊！今日天氣好咧，就變咗睇樓都舒服啲。雖然凍，但係有陽光。咁咧三房間隔，我哋望下先。先睇咗浴室先，有個全新鏡添啊！今日凍㗎，其實你見我都着晒羽絨咁啊，凍啊！今日得3-4度啫。唉，咁啊睇睇間浴室先啦。呢盞燈喺邊？盞燈可能喺右邊，係咪舊式嗰隻？OK，anyway，好啦，咁啊企缸嚟喎，基本嘢都齊啦，但係佢係企缸就冇浴缸啊。有假天花添啊。OK， 大鋪咗地下瓷磚算唔錯。好，跟住。第一間房，呢間都係雙人房啦。咁啊呢間咧，喺呢度出邊有個草地仔啊。呢間都可以啊，擺埋衣櫃，都做到三邊落床嘅。道門咧呢啲有個，呢啲你嗰啲師傅咧好求其，即係佢買啲門翻嚟咧，有都唔有啊，搞笑真係。好啦，上邊有個 loft 啦，呢啲又做唔到 extension， 呢啲咁舊應該就好啦。呢間房，第二間房都係擺到張雙人床嘅。Super King 就難啲啦 ，Super King 嘅話就未必做到三邊落床，擺到雙人床喺度都。呢度燈咧還可以。其實算幾好，呢區喺 St Helens嚟講，相對 semi-detached 為主啊。咁我哋睇樓，我一定睇周邊，唔係淨係睇呢間樓，睇埋附近啲人啲花園得唔得？你見到都市正嘅，呢啲啊都市正，即係代表咧呢區都係居民嘅質素都唔錯，起碼正正常常。好，第三間房。第三間房就單人房啦，你就望返後花園啦。咁啊都要裝修㗎啦，如果買返嚟，但係就叫做唔使大裝啦，就咁睇啲 condition， 敲下啲牆先，還可以啊。而佢呢個樓齡算 keep 得唔錯。OK， 好，等陣睇埋地下先。好，睇埋個客廳。個客廳都係好市正啦，有個火爐仔，火爐仔似乎係其實變咗電㗎啦，呢啲裝飾嘅啫。好啦，咁客廳都唔錯，整個感覺我都覺得係舒服嘅，係舊式啦，即係個業主應該都係啲英國本地人啦。呢都幾骨子啊 ，OK， 好，睇睇個廚房，廚房同埋地下一個廁所，咁算係有2個廁所啦。呢邊出去就係頭先嗰個後院仔。咁以呢個樓齡嚟講，都算係 OK， 個廚房都算 keep 得到。咁都係煤氣爐啊，幾時爐啊？好，嚟
今日係2025年嘅3月1號啦。咁我哋嚟到聖 Helens WA10 呢度睇一間3房嘅半獨立屋嚇。咁先睇下花園先。咁呢個花園都因為佢係一個角落啊，我哋叫 corner house。咁變咗咧，佢就雖然同隔離 share 一個叫係一個 semi-detached house 啦，但係咧佢又好得意喎。佢呢度有個車房係咁樣出咗嚟，即係 suppose 呢一個係佢嗰個 house 啦。咁但係呢一個車房又係佢嘅，咁得意咧？呢個 suppose 應該喺隔離屋㗎噃，望下先，嚟探秘一下。因為呢度其實係出翻去，呢個係花園，後花園去前花園，呢度係前花園。咁呢個係嗰個車房。OK， 隔離屋加建咗，但係佢又可以用嚟做車房。哦，其實呢度 suppose 係入到車嘅喎。OK。